大家好，好耐冇見啦！今次帶大家去深圳食一個海鮮粥底火鍋，食材原汁原味，清淡又好食。有興趣嘅話就記得睇埋落去啦。我哋今次可以搭環島中港通嘅巴士，直接去到米煮鮮無米粥餐廳。買車票嘅方法都好簡單，只需要喺微信入面搜尋環島中港通嘅小程式，揀好日期之後選擇無米粥站做終點站，揀好時間，跟住畀錢就得啦。架巴士就會直接帶我哋嚟到嘉禾匯商業廣場，而我哋今日食嘅餐廳就係位於廣場嘅2樓。一出電梯就會見到無米粥嘅門面。餐廳主打就係食粥底火鍋，門口隔籬有好多個大水缸，睇得出啲海鮮全部都非常之新鮮。你哋睇下隻象拔蚌仲識噴水添。我哋今次就喺美團上面買咗呢個395蚊嘅4人餐。首先嚟到嘅就係照燒黑豚肉，你哋睇下啲肉嘅表面係燒到立立令噶，淨係睇落去就已經覺得非常之邪惡。食落口有少少甜，但係又唔會好膩，肉質都好嫩，入口即化。醬爆蓮藕片，爽脆可口。個醬食落去有啲似 XO 醬，好惹味。最後一款熱菜就係順德炸牛奶，外酥內嫩，奶味十足。講完套餐入面嘅熱菜，就係時候嚟講下今日嘅主菜粥底火鍋。咁喺講火鍋之前就一定要講醬料啦，大家可以見到佢嘅醬料呢係非常之壯觀噶，係成盤9宮格咁樣擺喺你面前俾你自己調配醬料。我覺得咁樣係比自己出去櫃台嗰度調醬料更加衛生同埋方便。海鮮方面就有一份北海白貝，職員會負責將啲蜆煮到開晒口，跟住再平均分配俾每個人。全程真係半隻手指都唔使喐，乖乖等住畀人投餵就得啦。食材果然係非常新鮮，啲白貝食落口真係好鮮甜肥美。我完全係一隻接住一隻咁樣食個唔停，就嚟要搶埋人哋嗰份嚟食噶啦，真係好好食。你哋睇下係咪隻隻蜆都係咁肥美飽滿呢？跟住落嚟就係海鮮拼盤，入面有基圍蝦、台山生蠔、扇貝、鮑魚同埋魚片。哇！啲蝦嘅腳仲喐緊嘅，跟住我哋就好殘忍咁樣將啲仲識喐嘅蝦全部一鑊熟煮晒佢。起初我仲諗緊佢啲竹籤咁長擺唔落個鑊點算，我仲以為啲職員會將啲竹籤逐支逐支掹晒出嚟，跟住再掉啲蝦落個鑊度煮。點知個職員左手攞住支籤，右手攞住個殼，咁樣一殼一殼將啲熱粥淋喺個蝦上面。原來咁樣煮係會令啲蝦肉冇咁鞋，鮮嫩啲噶。不過我喺屋企煮飯嗰陣時呢，就真係唔會有呢個閒情逸致咁樣煮呢啲蝦咯，都係掉晒落熱水度煮佢算啦。喂，啲蝦都未熟，我又未食，你攞走佢做咩啊？冇幾耐咋喎，你又翻嚟嘅啲蝦，不過個樣就好似變晒咁，原來係啲蝦殼俾人剝晒。有呢個專人剝蝦服務，我又洗少一次手。用粥水渌海鮮可以將海鮮味鎖死，咁樣煮出嚟嘅蝦肉果然係鮮甜同埋彈牙啲噶。你哋睇下啲粥水嘅色澤乳白透亮，要不斷攪拌先至可以防止黐底。生蠔同扇貝就係一齊煮嘅，份量唔多唔少，一人一隻。哇！啲生蠔煮完出嚟都冇乜點縮水喎，究竟佢嘅味道如何呢？我哋一齊嚟試下。食落去係出奇地鮮甜，一啲蠔仔嘅腥味都冇，而且仲肥美多汁添。扇貝嘅火候啱啱好，完全唔會太韌，肉質爽口彈牙。朋友見到鮑魚得2隻，就即刻話要禮讓畀我哋。見到職員夾起啲鮑魚嚟淥嗰陣時，先發現原來鮑魚係切好片嘅，
咁就皆大歡喜，人人都有份。用粥底火鍋煮出嚟嘅鮑魚口感清爽，食起嚟令人好舒服。鮑魚切片之後，老人家小朋友食都好方便。呢個服務真係非常之貼心。無骨魚條喺粥底火鍋入面滾兩滾就已經食得啦。我自己打邊爐就最鍾意食魚㗎啦，因為佢低脂又高蛋白，好食而且唔使驚肥。每一塊魚片嘅厚薄都切得好均勻，食落又嫩又滑。嗱，呢啲拼盤呢就有3種丸，有墨魚丸、豬肉丸同埋牛肉丸，佢哋全部都係新鮮手打㗎。呢啲丸比起平時打邊爐會用嘅丸，好明顯肉質鮮嫩好多，冇過多嘅調味。啲肉丸吸收咗啲粥水之後，更加彈牙多汁。冇米粥真係大有來頭啊！佢嘅粥水製作技術已經錄入咗順德區嘅非物質文化遺產啊！油炸鬼嘅長度真係好誇張啊！我第一次見到成條手臂咁長嘅油炸鬼。油炸鬼可以就咁食，亦都可以配粥水食，簡直就係完美組合。呢個係撈味菜，佢係將時令菜切絲之後，將芫茜、蔥同埋薑粒撈埋一齊。撈味菜會將煲底所有嘅鮮味全部吸收晒，海鮮嘅鮮味連埋粥水，令到味覺嘅刺激大大提升咗，真係非常之開胃。大家都知道食粥底火鍋嘅海鮮一定要新鮮，而呢度啲海鮮嘅新鮮程度，大家喺影片開頭都已經睇到啦，係咪好正呢？最值得一讚嘅係冇米粥嘅服務，佢嘅專業手法真係令到海鮮嘅鮮味得到最大嘅發揮，而且都解放咗我嘅雙手。整體嚟講，無米粥嘅環境係非常之舒服同埋寬敞，每個位都係卡位嚟㗎。而且呢度都有用唔少得意嘅公仔做裝飾，各位大小朋友都可以去打卡㗎。呢度仲有幾個包廂，如果想同朋友聚會，但係又想多少少私人空間嘅話，可以選擇喺呢度食飯。如果大家想搭直通巴士返香港嘅話，樓下就已經有車站啦，真係超級方便。具體位置就係喺廣場出嚟直行，跟住轉右喺 U Station 呢個位置等車。大家可以喺環島中港通嗰個 app 嗰度，或者喺餐廳即場買車票。如果大家有問題嘅話，都可以打電話去查詢。最後大家記得訂閱同埋按讚，有新片嘅時候就會收到通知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